喂，早晨，2025年11月4號。咁因為尋日比較忙啦，咁所以就冇出到片啦。咁咧睇翻呢個 crypto 啊，crypto 咧尋日嘅狀態咧係幾壯觀嘅。咁我有一支陰燭啦，跌咗3.幾% 啦，BTC。咁啊，EN3日線咧仍然係 sell 直路嘅，跟住之後 Ethereum 一樣啦，都係 sell 直路嘅。Ethereum 尋日跌咗7.幾%啦，對公司為8嘅。都 crypto 嚟講唔算多咯，但係好似都幾多人爆倉，係啦。咁啊，冇呢次咁誇張嘅，呢次雙十節啊嘛，係咪？雙十嘅時候跌咗20%。OK，咁啊，睇嚟呢一個反彈 B 浪已經成型噶啦，咁跟住之後應該會兩幾日應該會繼續穿噶啦，咁就短期之內唔會上翻4200、4300，咁啊應該就會落翻。下個 target 係3100咯，咁我覺得3100係一個合理嘅一個區間，咁啊有機會即係幾時行完咧呢個調整，有機會下個 check point 就係11月18號咯，所以其實都要行多2個幾禮拜咁上下，係啦，咁然後可以期待一個反彈咯，即係又或者係調整行完嘅啦。因為其實呢度4月行到8月，呢度行咗4個幾月，咁所以調整翻1、2個月其實都好正常，係啦。咁啊，我估計啦，BTC 嗰隻時間方面應該差唔多。咁雖然 BTC 幅圖呢度其實係冇咁靚啦，但係我估時間方面差唔多。我估佢呢個都係一個 A，跟住一個反彈 B。然之後，跟住呢度如果跌穿咗咧，即係如果確認跌穿呢條紅線嘅咧，咁呢度就繼續插落去啦，咁就 C 啦。咁啊，嗰個嗰個跌幅跌翻去邊度咧？睇下先，target 係74000咯。咁啊，74000就話多話多，話少唔少，即係其實保守啦，應該10萬或者9萬呢啲位都叫，呢啲都係一個高 probability 咯。咁如果你話，因為你一跌咧，跌嘅 target 就上一隻腳噶啦，咁所以跌嘅話落翻74000有機會都大。而家呢個位其實 support 嚟嘛，其實係前頂嘅 support，10萬嘅時候啱啱升穿10萬嘅時候嘅 support。咁所以如果呢個跌穿咗嘅話，咁好大機會真係落翻7萬呢啲位，係啦。咁啊，係啦。咁啊，就 monitor 啦。咁周線嘅話咧，BTC 咧上個星期咧就正式落零噶啦。咁然後咧，Ethereum 咧就上個禮拜就未落嚟嘅，咁今個禮拜先落。咁我哋繼續睇住啦。咁 XRP 啊、BNB 啊同埋 Solana 咧都係周線都係係啦。咁啊，日線一樣，日線都係 sell 直路。咁啊，XRP 係零下啦，BNB 零下啦，Solana 都係零下。咁啊，估計幅圖咧就都係一個 ABC 嘅回調嚟噶啦，都係係啦。咁啊，crypto 就繼續等啦，等到11月啦，可能都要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就睇翻股市啦。咁啊，恒指咧上個禮拜咧係陰燭嚟嘅，咁見到佢呢度收翻埋先。咁見到佢下面呢度咧，EN3咧都繼續係 sell 食落嚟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S&P 咧就係 buy 食落啦，道瓊斯係 buy 食落啦，Nasdaq 同道瓊斯係 buy 食落啦。跟住之後上證就 buy 食落，跟住日經平均指數都係 buy 食落嚟嘅。所以呢啲主要指數就得恒指係開始，就得恒指喺呢個反彈入邊係升唔穿前頂咯。咁所以都睇到恒指即係喺10月之後都係比較弱，因為你連上證上個禮拜都破頂啊，咁有乜理由
點解你恒指唔破頂嘅啫？係咪先？咁樣咯。咁啊，日線方面咧，見到佢呢度，佢尋日咧係一個即係星期五啦，係一個 sell 息路，即係掂咗零噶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尋日星期一咧就係、好似又上翻少少，呢個要小心。如果佢之後佢嚟緊呢一兩日啦，佢屈上去，咁呢個就係一個日線嘅爆升咯。咁佢有機會上翻267或者287啊嗰啲位啊。咁呢個要小心。咁我同埋尋日係 inside bar 嚟嘅，咁所以今日有機會係爆邊都唔出奇。咁我要睇路啦。係啦。咁咧，而家估計咧，呢個都係一個 A，而家行緊應該行完 B 啦，可能行緊 C 啦，即係應該係咁樣 A、B、D 咁樣。咁我要睇今日啦，睇今日升唔升，再升上去啦。如果升上去嘅話就小心啲啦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佢今日呢度佢再插落去嘅話，咁都係一個向下嘅一個好息路嘅。油價啦，日線就升緊啦。咁啊，見到周市上個禮拜陰燭啦，但係 EN3都係零下啦，咁所以都未入 buy 食路。咁然之後咧，金價咧上個禮拜就已經 sell 食路噶啦。咁啊，如果講調整嘅話咧，咁有機會遲一兩日啦，可能有一個小反彈啦。咁然之後咧就有機會再插噶，插嘅話咧，大機會係3800呢條位，因為3800咧誒就係去到呢隻腳，呢隻腳去到頂嘅1.272，即係右邊呢個1.272，同埋就係呢度由3200一路上到4300嘅0.5嘅位，咁所以好大機會係回調翻落嚟呢度做個 target，係啦。咁啊，當然再深少少都得嘅，因為呢一段上升浪個一浪咧係喺3400，咁所以 as long as 佢唔跌穿3400，其實都係 make sense 噶。咁啊，有機會嘅 target 就1.618啦、3600啦，又或者係3500咯，即係呢個0.236或者係兩倍嘅呢啲位，咁都係一啲 Fibonacci 特別比較靚嘅位。跟住之後就到美債啦，美債咧就個債個 yield 咧，咁就兩年係未到巴息率啦，兩年係零下啦，5年都係零下啦，10年都係零下嚟嘅。咁啊，見到10年上個禮拜陽燭啦，咁啊2年同埋5年都係嘅。咁啊有一個反彈嘅趨勢啦。咁啊呢個要小心啲啦。咁但係見到呢兩年個 wedge 其實差唔多行完嘅啦。咁所以即係之前都提過，所以之後要小心啲，佢有機會爆邊嘅。咁啊爆邊通常都唔係啲咩好嘢嚟，係話係啦。咁呢度就跌穿咗條 trend line 啦，咁啊似係向下行嘅。咁啊有機會係即係都係200周嗰樣嘢，就係食咗呢個先。200周線US 01係啦。咁啊當呢個債息啊係跌穿呢個200周線嘅時候，唔係200周線呢條係啦，紫色呢條，咁啊通常好快都有啲 crisis 噶啦。咁啊前有排得閒就數咗呢個 S&P 500嘅5個浪啦。咁啊第一個浪咧就係由49年4950打完仗開始。咁啊一路去到65年啦，65年之後咧，呢個係一浪，65年之後咧就有個調整，去到呢個位係二浪，去到82年，即係雖然呢度咧就見到82個
個底係高過一浪啦。咁但係其實喺一個即係如果你除翻 USCPI 嘅話，落去幅圖其實係 make sense 嘅，即係其實係低過一浪，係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就一路行到2000年啦，2000年就三浪啦。咁三浪之後，跟住就行咗個8年嘅調整啦。咁就連埋呢個08金融海嘯啦，咁一路跌完就行完個四浪噶。咁所以咧，個五浪剩翻呢個超級大五浪咧，咁其實就係、誒。一浪就係去到2010年啦，跟住之後就希債危機啦，一路去到2011年啦。咁呢個就係二浪。咁樣三浪咧就係、連埋呢一個 Covid 啦，咁樣一路去到22年嘅頂。咁跟住之後咧就好快就有個插得好快嘅四浪啦。咁就係去到呢、個22年嘅10月。咁跟住剩翻咧，我哋而家咧就行個五浪啦。咁但係有個樣嘢唔 sure 就係、等個四浪行咗未？即係到底個四浪係已經行完，我哋而家喺最尾嘅五浪啦，抑或係我哋最近嘅升勢其實都係喺呢個四浪入邊，即係可能佢係一個 irregular 嘅四浪咁樣，咁都係有可能，即係佢係一個咁樣 A、B、C 嘅一個四浪都係有可能啦。咁所以暫時其實 confirm 唔到，係啦。咁如果你睇翻通脹幅圖咧，咁就將佢除翻 CPI，咁就會見到呢幅圖啦。咁呢幅圖嘅話咧，咁我一二三四咧就會清楚好多，而且咧個一浪同四浪咧係啱啱好係冇 overlap。嗯，係啦，咁大概就係咁樣先啦。咁中國國債啦，咁10年咧就係跌翻1.7幾啦。咁2N3仍然係仍然未到 buy 喺度啦。咁跟住之後，周時係啦，周時跌，周時呢個 high 有零，有機會睇下留意下之後嚟緊呢個禮拜，如果佢屈上嘅咁呢個爆升息路。咁跟住之後就睇翻呢個要啦。咁呢個暫時咧都係冇一個息率倒掛嘅一個趨勢嘅，係啦。咁睇埋外匯啦，咁 DXY 咧上個禮拜又升啦，咁見到咧呢個 yen 已經上翻晒嚟㗎啦。咁美元應該嚟緊係越嚟越強勢，可能上翻101或102咁上下。咁見到美元咁強啦，咁歐羅都跌啦，歐羅都已經轉咗西息路啦，咁其實可以沽得㗎啦。跟住之後咧，英鎊早幾個禮拜都已經話沽得㗎啦。咁我見到佢呢度佢都係西息路啦。跟住咧 yen 都沽得㗎啦，尤其是係高市早苗佢啲政策係要貶美元嘅話，咁呢度留意翻啦，佢啱啱突破呢條趨勢線啦。咁留意下睇下佢係即係可以試一試嘅，即係可以試下沽咯。咁但係有機會反彈呢個，即係做好指示去做啦。咁跟住就誒 won 都係 won 應該之前如果沽嘅話，應該係9月嗰啲位啦。咁留意翻佢都仲係 buy 食路嘅，但係有機會係差唔多，即係見到佢個 momentum 係減低咗。跟住人民幣啦，人民幣暫時冇乜操作啦，係啦，因為見到 yen 三下面都係一個零下嘅一個狀態，係啦。咁港股嘅話咧，咁可以睇呢個66啊，港鐵短期入邊升得太多，應該要有個調整，但係中期嚟講其實係 OK 嘅。最主要係 basic 嘅嘢就係 yen3周線有啦。咁跟住之後，日線方面都已經升穿晒呢個10天線同埋呢個58天線啦。咁見到58天線都開始屈翻上嚟，咁所以都係啲 good 嘅 indication 嚟嘅。咁跟住之後，仲有就係3號啦，3號都可以
都可以留意下啦。有機會係升穿7.3，升穿7.3可以入啦，係啦。咁啊，2號2號就巴息錄咗幾個禮拜㗎啦，尋日好似入咗。咁啊，港股嘅話就靚呢幾隻啦。咁另外之前嘅美股持倉，跟住仲有隻 PEP 嘅。咁呢隻消息路噶啦。咁啊，睇下呢期會唔會打一彈咧？打一彈就沽咗佢啦。係啦，咁樣。咁啊，今個禮拜條片咧就短少少啦。咁啊，就講到呢度先。咁啊，多謝晒大家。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嘅話，有咩討論嘅話，都可以留言喺下面 comment 嗰度。咁如果中意條片咧，就俾個 like 啦，可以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一齊睇啦。咁樣。咁啊〜希望大家即係呢個11月都11月都大步攬過，大步攬過，係啦，即係大步攬過嘅，即係順順利利啦，OK，係啦。咁啊，畢竟呢個十月嘅 crypto 冇爆到啦，咁睇下11月會唔會好啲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